今集咧同大家整一個酒樓風味嘅金文蒜蒸聖子，同埋咧會介紹一個最近添置嘅新成員，一個好多功能於一身嘅蒸爐啦。咁啊，其實係一個微波爐嚟嘅。今次呢個調味咧同出邊嘅好相似，價錢咧亦都非常之相宜，平過出街食好多噶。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唔熟唔識。今次咧同大家分享一個好簡單，喺屋企好容易實行到，而且又唔使出街食嘅食譜。呢個咧叫做金銀蒜蒸聖子，其實就好簡單嘅，主要咧就係要將聖子嘅鮮甜味道咧索埋入去粉絲嘅裡面。咁咧其實咧呢個菜式咧，不論係蒸帶子又好啦，你蒸龍蝦都好啦，都係咁樣做嘅啫。不過今次咧就專登係講聖子嘅，因為好多觀眾都未必係識得處理聖子，或者係洗得乾淨啦。今次咧我哋喺屋企示範一次。嗱，眼前有材料就係啲聖子啦，同埋少少嘅配料啦。講到粉絲咧，呢度有2嚿，咁好視乎大家想食幾多粉絲啦。我就好中意食粉絲嘅，咁所以咧就可以先浸一浸佢哋。建議咧就用熱水咧去浸開佢哋，咁啊會浸得快少少嘅，係啦。咁你浸熱水嘅話咧，基本上你幾分鐘都浸完㗎啦。呢度咧就係街市買翻嚟新鮮嘅聖子黃啦。我專登叫佢有一隻就唔好劏，示範下點樣劏。其實好簡單。咁你首先揾把刀仔啦，餐刀就可以㗎啦。咁咧就喺中間咧就開咗佢。咁建議咧我哋插落去嘅時候咧就可以撳實個殼，一路拉咧咁都可以容易啲咧，劏都係比較係即係 symmetrical 少少。中間嘅部分就係佢有沙泥啊，或者係你內臟污糟嘅位置，我哋唔食嘅呢啲位。係啦，有時街市買翻嚟去劏都好啦，佢未必係洗得乾淨嘅，所以建議大家買翻嚟之後咧都略略清洗一下啦。見到好多污糟嘢走咗出嚟，同埋佢後邊呢個位咧都有少少沙，我哋都要捽走佢哋。話咁快咧，我哋就劏好咗一隻聖子噶啦。其他聖子咧都要檢查一下啦，譬如佢呢啲啲殼碎啦，咁呢啲膜咧都可以喺呢個時候咧就拎走佢嘅，我哋唔要嘅。OK， 嗱咁我哋沖乾淨之後咧就可以擺埋一邊，係啦，轉頭攞去蒸嘅。今次咧就想同大家介紹呢一部白雪雪好靚嘅廚房新成員，就係呢部全新嘅 Toshiba 多功能微波爐。一部機咧集齊咗4大功能啊，包括係蒸啦、焗啦、氣炸啦、微波啦，而且咧預設咗好多唔同嘅食譜嘅。你睇下我係咁扭咧，都有好多個唔同嘅食譜俾我揀，基本上咧都唔使點樣用腦咧就煮到飯噶啦。除此之外咧，都有其他嘅附加功能。最正嘅地方咧，就係呢個繁體中文嘅彩色屏幕，真係好方便、好高級。而家煮嘢食咧，真係比起以前簡單得多啊！所以今集咧就會用佢嚟蒸聖子嘅。最正就係唔使睇火，簡單又快捷啊！呢個時候咧，我哋先預熱咗個蒸爐先，咁就撳蒸汽功能啦。然之後咧選擇高溫蒸，咁咧溫度咧比我哋平時嘅蒸爐咧可以調校去到攝氏嘅130度。呢個溫度咧，其實好多蒸爐咧都未必做得到嘅。嗱，呢個時候咧，粉絲已經浸開咗㗎啦，我哋就可以先隔起佢，擎一擎多餘嘅水分，揸乾佢。然之後咧就倒翻個兜度，輕輕用鉸剪啦將佢剪開，剪細少少，咁啊食嘅時候咧冇咁撈教啊。想係有啲底味咧，可以俾些少嘅雞湯啦，浸一浸佢，再撈一撈勻先。然之後到芫茜葱啊、辣椒嗰啲咧就全部切粒。怕辣咧就可以拎走啲辣椒籽咯。好啦，萬事俱備，搞埋啲炸蒜佢。好啦，我之前咧就打好咗啲蒜蓉啊，咁咧我哋金銀蒜咧，我就會攞一部分出嚟咧就炸咗佢嘅，咁另外一部分咧就留翻起佢。然之後開個火啦，咁咧我哋要炸佢啊嘛，因為俾啲油落去，多少少都唔緊要嘅。臨尾咧我哋會炸埋啲滾油落去㗎。想慳啲油咧，就可以將隻 pan 打斜啦。咁咧就可以令到有些少係類似炸蒜嘅效果。咁keep 住個中火啦，輕輕攪拌一下啦，令到佢啲溫度平均啲啦。見到差唔多變色啦，就可以將佢隔起㗎啦喎。係啦，咁我哋就會獲得咗啲炸蒜啦，啲蒜油啦。話咁快就 OK 啦。我哋就先攞一部分嘅粉絲咧，就鋪喺個碟底度先。然之後咧就可以將聖子咧平放喺粉絲嘅上面。好啦，然之後咧就可以將啲調味料咧就放落去咯喎。咁啲蒜蓉啦，啲生蒜嚟嘅，咁就平均咧搽喺聖子嘅表面。然之後咧聖子咧上邊再放粉絲咯喎。咁咧呢個咧就係要令佢蒸嘅時候咧可以索多啲精華喺入去粉絲嘅裡面。然之後就炸蒜啊，炸蒜都係啦，輕輕淋翻啲喺上邊，咁咪俾些少嘅辣椒圈落去啦。其實我覺得一條辣椒都唔會好辣嘅啫。扮完靚之後咧，就可以入蒸爐噶啦。哇，犀利！咁大隻碟都放得落。好啦，咁蒸幾耐咧？蒸佢5分鐘。
哇，好正啊！哇，好正！葱花、芫茜咁咧就係咁意啦嚇，灑上去。呢個菜式啊，啲酒樓買得好貴嘅，喺屋企整啊平得多，最緊要好味啊嘛。嗱，頭先有啲炸蒜嘅油啊嘛，燒翻熱之後咧就淋埋落去。哇！即刻香晒，然之後咧少少對開咗個頭抽啦，咁就輕輕咧拉少少落去。其實喺屋企要實現呢個酒樓嘅味道咧，係一啲都唔困難嘅。哇！禮成食過之後咧，就會發現出去食飯原來都幾貴㗎。我咧就唔客氣啦，我先食一嚿。啖啖肉好鮮甜，冇沙嘅，沙啲肯死添。嗱，我欣賞呢部機咧，首先佢個外貌真係好靚啦，咁啊一部機搞掂晒，真係好鬼方便。同埋最犀利咧係可以用130度嘅蒸汽去蒸呢啲食物。咁咧同我哋一般100度蒸嚟講咧，佢係更加高溫啦，更加熱嘅，所以蒸出嚟嘅效果咧同明火咧都非常之接近。我就好滿意今次呢個食譜嘅，大家不妨都試下睇下得唔得。講咩都假，最緊要買咗呢部機先。多謝收睇，下次見，拜拜。最後咧，呢個白雪雪嘅微波爐其實係屬於 Japandi 一個極簡美學嘅設計。呢個系列咧，仲有水機啦、電飯煲啦、雪櫃等等嘅家電嘅。呢個咁靚嘅設計睇落真係好舒服。有興趣嘅話，大家不妨都添置一下啦。